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Ken 啊。今日我哋嚟到沙田啊，我哋嚟睇一個開幕典禮。我哋大家睇下現場。咁成個現場咧，我哋擺咗140張黑色摺凳啦，擺喺草地上邊。哦，原來係地氈。我哋成個場地咧係佈置咗140平方米嘅草皮地氈嘅。咁我哋坐喺草皮上邊咧，哇，真係幾 relax 喎！喺戶外單身熱唔使驚，我哋有3部風機喺現場，保證令你舒服啊！好，你睇下舞台，現場咧係有前後2個舞台嘅。咁前邊呢個舞台咧，佢除咗做咗個 backdrop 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影相樓梯。咁喺現場咧，仲有成套嘅音響同埋2部大電視喺我哋嘅舞台左右兩邊嘅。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喺舞台嘅後邊咧，仲做咗一排嘅展板。咁呢個展板咧，個客人係用嚟做間隔嘅。如果你都想對一個空間咧做一個間隔，令到佢更加美觀咧，咁我都推薦你可以用呢種方式嘅。好啦，咁呢一期咧就係我哋今日嘅活動現場啦。大家覺得點？記得關注我哋啊！活動租借揾廣告小丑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